跟住落嚟邊一位導師配搭邊一位嘅學員呢？立即睇睇 Sherman 同埋 Haru。我覺得男女中間有啲跳舞嘅 duo 咧係會好睇嘅，因為我哋話 Haru 係開心仔啦，一諗起同 Haru 一齊，我都會好想釋放一種令到現場觀眾覺得好有 energy、好開心嘅感覺，所以我覺得我哋兩個 part 嘅時候，可能係會即係令到呢件事再更加提升。Sherman 老師偏向希望我揀翻啲開心同埋活潑風格嘅歌，就決定揀咗呢首 Sugar in the Mama 嚟。我同佢之間最開頭咧係冇乜眼神接觸嘅，即係我又想望下佢，跟住佢又有啲唔知恍恍惚惚，咁都要啲時間去即係標啲默契啊關係啊咁。可能我自己平時跳舞都係比較 solo 嘅一啲表演，然後第一次同人哋合作跳舞，仲要係 Sherman 老師，就會我自己有啲尷尬，但係我會慢慢練習啲 eye contact， 會俾翻啲自信心自己。我自己 first， 即係我開頭自己 solo。我想知其實你 first 做咩咧？觀眾都唔會知嘅。如果到時你甩咗自己嘅 step， 由佢咪做翻你啲你嘅 style 嘅嘢咯，冇人會知。最緊要係個 vibe， 係成個氛圍。個 vocal 方面冇啊！我覺得其實你已經唱到好熟，同埋好實淨，開心得㗎，開心就炒到上去㗎。係啊，放鬆，唔使急。Tonight, come on and dance. Bring on down. To the rhythm of the beat, get down. To the rhythm of the beat, get down. To the rhythm of the beat, get down. Sugar in the mama land. Gotta make your body move this party time. To the beat, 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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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 the rhythm of the beat, get down. To the rhythm of the beat, get down. To the rhythm of the beat, get down. Say ho, ho. 好犀利喎！頭先 Haru enjoy 同 Sherman 老師一齊跳舞先。好 enjoy 同 Sherman 老師一齊跳舞，但係好緊張。表面上啊，好似好怕醜，同埋有啲即係彷彿個眼神，但係私底下咧，其實佢咧根本就係即係好有少少百厭啦、頑皮啦，同埋好我哋叫做開心仔。不如睇睇呢個回合你嘅分數。審嘅意見先，我覺得好正啊！我想講你嗰個跳舞嗰個能力啦，好高，跟住然之後你唱歌嘅能力咧，亦都有翻咁上下喎。咁但係咧，你有一樣嘢繼續加油嘅就係練大隻啲，係啦，唔好縮起膊頭。OK？ 係啦，你睇下你隔離嗰個氣都唔喘下。即係你如果唱一隻歌就已經上氣唔接下氣嘅話呢，咁你點樣繼續表演到落去呢？16歲你應該可以做多啲咯，我會 expect 你係見到有個好大嘅 potential， 但係我好懷疑你做到幾多隻咯。Sherman 佢唔使用啲咩力可以已經有個 presence 喺度，你要跟你嘅老師學多啲，其他嗰啲不如我留翻俾 Hanjin。我已經交到個波俾你啦 ，Hanjin 老師。首先舞跳得好。但係舞咧可以留白，咁咧你就會多啲位唞，同埋咧個 focus 咧會轉下就精彩啲咯。翻去簡單嘅解決方法啦，你要放鬆個 verse 同埋你要 warm up 一早 warm up， 因為最尾一個 chorus 你係搞得掂嘅。最尾一個 Can you do baby 你都唱得到嘅，擺明你就 warm up 唔夠啦。
多謝評審 ，thank you。要知道你第2 round 最高分嗰個喎，我唔係話一定要去用分數去衡量，但係 you really did a good job。我好想喺第2 round 嘅時候可以攞高分啲，但係我喺中間我都聽到啲音係。沒問題，經歷而已，沒那麼年輕，你以後會越來越好，沒事的啊，放心啊，好不好？沒問題的。